大家好，今次為大家介紹我哋喺芭提雅住嘅酒店，叫做 Cap Dara。咁呢度呢，就係酒店嘅大堂啦，咁佢見到係好開揚嘅，咁有個 Infinity Pool。咁出 in 時間就係3點啦，咁我哋就因為未夠鐘，所以就喺大堂度行住等。咁可以見到 Infinity Pool 啦。一入嚟咧，咁有個 welcome drink 俾我哋嘅，咁就係杯藍色嘅嘢飲。咁酒店入邊呢，都有間麵包鋪，咁就有賣啲酒店自家製嘅麵包。咁有啲 toast 啦，咁都有雪糕，咁可以喺 check in 之前呢，就可以喺度休息下，可以坐住食下甜品。咁酒店呢都有啲和小朋友玩嘅地方嘅，咁好適合啲家庭嘅住戶。咁都有啲鋪頭啦，咁係賣衫啦。咁呢度就係酒店嘅其中一個泳池。咁下邊酒店嘅下層呢，都仲有另一個泳池嘅，咁就連接住呢個沙灘。咁酒店泳池隔離呢，都有啲沙灘凳啦。咁呢個就係酒店嘅餐廳。咁早餐啊、晚餐都喺度食嘅。咁呢個就係酒店嘅另一個泳池啦，咁啊對住沙灘，咁可以望到酒店嘅景觀都好開揚嘅，可以望到成個芭提雅嘅景觀。咁我哋嚟做 room tour 嘅部分啦。咁呢個就係房嘅廁所同埋浴室。咁有個浴缸啦，咁就係塊鏡、洗面台，今日都好闊落。酒店都有提供自己嘅沐浴露啊、洗頭水同埋啲刷牙膏。咁呢度淋浴嘅地方啦。今日到嚟房嘅部分，咁我哋今次 book 嘅呢，就係個雙人床嘅房啦。咁呢個就係遙控啦、電視機啦。咁一張大嘅雙人床。咁
咁都有雪櫃啦，一個 mini bar，咁就有2支免費嘅水，其他就雪櫃入邊嘅嘢食咧都係免費嘅，都可以用。咁啊睇下房啦，咁啊有個露台啦，我哋今次 book 嘅就係一個海景房，露台咧就可以望到頭先出邊芭提雅嘅海景。咁再影下呢個泳池嘅部分，呢個就係頭先酒店下邊連接住沙灘嘅一個泳池，係啦。咁啊可以直接望到芭提雅嘅海景，咁都可以出沙灘出邊玩嘅。佢睇到泳池嘅酒店嘅泳池都好水，都好乾淨。其實芭提雅嘅海景啦，同埋沙灘。咁沙灘出邊都有啲酒店都有啲沙灘凳啊，咁如果想喺度曬太陽咧，都可以用佢哋啲設備嘅。咁酒店上面嘅泳池咧都有一個bar嘅，咁啊可以喺度飲嘢啦。不過價錢咧就相對會貴少少。適逢呢個泰國嘅類似佛誕嘅時間咧，係依家就唔俾飲酒，咁就唯有飲啲果汁啦。咁呢個就係夜晚嘅酒店泳池嘅景色啦。咁可以睇到夜晚咧都有啲人咧喺度游水嘅。泳池就24小時開放，咁可以見到夜晚都有啲佈置啦，啲燈啊喺啲樹度，咁都幾有氣氛嘅。咁呢個就係早餐，早餐嘅部分呢，就係呢個餐廳入邊，咁我哋安排咗就可以望住芭提雅嘅海景，一邊望住海景一邊食早餐。咁酒店早餐部分呢，都係自助餐嘅形式，咁啊都係基本上想食嘅嘢都有㗎喇。酒店嘅專房，咁設備都好齊全啦。但係注意啦，用專房咧就要着運動鞋先可以用嘅。不過酒店都有提供一啲運動鞋租借，基本上要用嘅設備都應有盡有啦。跑步機啊、單車機啊、啞鈴。咁呢個都係頭先講嘅，可以租借嘅運動鞋。咁我哋就冇着運動鞋，偷偷地做咗一陣啦。咁呢間網紅嘅酒店呢，一晚價格大概1000蚊港幣左右。咁酒店嘅設備啊、早餐啊，我哋都覺得唔錯嘅。咁都可以，如果嚟芭提雅嘅朋友都可以住一晚啦。咁但係預訂呢就要提前可能1-2個禮拜預訂啦。係啦，咁多謝大家今日嘅收睇，拜拜。